你認唔認同說話係一個人嘅第二張卡片呢？一個人嘅外表打扮係會令人有第一個印象嘅。同樣一個人嘅言行舉止就會反映出佢嘅品格同埋氣質。唔知大家有冇睇過蔡康永嘅書呢？佢出過幾本蔡康永嘅說話之道，佢就指出大家要為自己嘅說話負責任嘅。蔡康永講你點樣講嘢就決定你係一個點樣嘅人。我哋可以從以下幾個角度嚟到解釋佢呢句說話嘅含義嘅。言語係反映咗我哋一啲風格啦，一啲修養嘅。喺我哋同人哋交談嘅時候語言嘅風格往往就反映咗我哋嘅思想啦、修養啦，同埋一啲性格特點，就好似一面鏡咁樣就將我哋內在展露無遺嘅。言語係會影響到人哋對我哋嘅第一印象。其他人對我哋第一嘅印象就建立喺我哋嘅言語表達上面。我哋談吐嘅方式就會直接影響對方對我哋嘅評價同埋態度啦。喺現實社交嘅環境中我哋好少有機會去深入了解對方嘅。相反好多時候就通過對方嘅言語表達我哋就認識佢嘅為人。所以一個人嘅口才同埋談吐喺好大程度上就成為咗佢自身形象嘅第二張卡片啦。每個人喺日常生活中或多或少都會遇過身邊都會有一啲好中意講自己係講嘢好坦白嘅人啦。佢哋成日話我嘅性格就係咁㗎啦，咁然後就可以大肆去批評人，從來都唔會諗下佢哋咁樣講嘢得唔得體嘅。蔡康永嘅書裏面講過一句好精警嘅說話：唔好將你嘅冇教養辯解成為說話直。我哋要清楚區分坦白同埋冇教養之間嘅差別。坦白都應該係基於喺尊重啦、同情心啦呢個基礎上面嘅。好似啱啱過咗新年啦，可能大家都會遇過一啲好刻薄嘅親戚嘅。譬如有個阿姨見到個細侄女肥咗佢就會同佢講：喂，你點解又肥咗啊？咁又或者有個阿叔見到個細侄咁樣聽到佢講佢人工幾多錢，就即刻好直接咁講啦，你個人工得咁多你點生活啊？呢啲無疑係羞辱同埋傷害人嘅說話。即使佢哋話係關心，但係實際上只不過係暴露咗佢哋自己嘅缺點。有句說話講得好好嘅，講出去之前你係說話嘅主人，講出去之後你就係說話嘅奴隸啦。有次我哋幾個朋友聚會啦，其中有個朋友就喺度埋怨自己嘅工作好辛苦啦，老闆就成日都對佢要求好嚴格。咁有個朋友就好直接咁講啦：喂，點解你成日都埋怨嘅？你自己揀噶嘛，呢份工唔滿意你咪辭職咯，有咩好怨啫？呢句說話講得好坦白，但係有陣時過度坦白就冇咗同理心。佢亦都冇去關心個朋友咯。再舉個例子啦，有次我哋聚會嘅時候有個朋友嘅化妝化得比較誇張，咁另一個朋友就好直接咁講啦：喂，你今日嘅化妝有啲嚇人喎。咁呢種直接嘅評語雖然佢講得係冇錯嘅，咁但係就會令到對方覺得俾人冒犯啦，或者有啲尷尬啦。另一次我哋幾個朋友喺度討論緊睇咗一套電影啦，咁突然之間就有個朋友好直接咁話啦：
哇！呢套戲拍得咁差，又情節又誇張，有咩好睇啫？呢種好直白嘅批評咧，可能會令到對方覺得自己啊啱啱發言嘅影評咧就受到貶低，管唔好自己嘅嘴啊，篤傷咗別人之後咧就話我講嘢好直啫，你唔好介意啊，用呢一種言辭去為自己辯護咧，咁啊簡直就係叫做咩咧？耍流氓！你着咗件新衫啊，有個朋友咧瞄咗幾眼之後咧，佢就尋根究底咁樣問你件衫喺邊度買啊？買咗幾多錢啊？哎呀，你買貴咗啦，快啲翻去退啦咁。你同朋友咧分享緊啱啱追緊一套韓劇，佢突然之間又講一句呢套嘢有咩好睇啊？俾傻仔睇嘅啫嘛咁。呢啲咧滿口都係負能量嘅人咧，我哋有陣時咧會用好善良咁樣認為呢一種人咧，説話刺耳咧，係佢可能講嘢好直啫。一個人咧成日發放負能量咧，可能係因為佢自己嘅日子過得唔係幾好，説話難聽一兩次咧，我哋可以認為係對方心直口快。但係如果每次都係咁樣源源不絕咁樣去發放負能量嘅話咧，真係有啲頂唔順嘅。真係佢自己覺得唔開心就算啦，就唔好搞擾別人嘅生活，搞擾別人嘅心情，係嘛？我覺得朋友之間咧，雖然係可以講得好坦白嘅，但係仍然咧都要保持尊重同埋同理心。過度嘅坦白嘅咧，就會傷害咗感情。我哋可以試下用溫和一啲啦，貼心一啲嘅方法咧，去表達自己嘅觀點。只有咁樣咧，我哋先至可以成為朋友之間咧，受尊重啦，亦都係成為一個説好話嘅人。點樣為之説好話呢？好似頭先嗰個阿姨咁樣見到個細侄女肥咗咧，就毫不客氣去問佢點解你又肥咗啊？你唔好食咁多嘢啦咁樣。無論佢呢番説話係咪出自關心都好啦，呢樣咁嘅表達咧就會傷害咗對方嘅自尊心咯。而另外一位阿姨咧，呢位細侄女肥咗咧，佢用一個好關心嘅語氣去問佢呢段時間有冇運動啊？你嘅身形好似變咗喎，記得要保重身體喎。佢嘅表達關心侄女嘅健康，又顧及對方嘅感受嘅呢種方式咧，就係一個説好話嘅表現啦。其實佢嘅內容咧都包含咗咧，覺得個細侄女係肥咗㗎，但係佢用嘅語氣同埋表達方式咧，令人哋感覺到佢真係有關心，而唔係批評咯。説好話嘅意思咧，就係當你表達自己嘅觀點嘅時候，兼顧人哋嘅感受，用積極正面嘅方式去交流。相反，唔識得説好話嘅人咧，就會唔顧其他人啦，好直接咁表達啦，自己想講乜就講乜嘢啦，容易傷害其他人啦。書裏面咧有一句好有意思嘅説話，你講啲乜嘢説話咧，就係你扮演緊乜嘢角色。我哋嘅語言咧就係我哋嘅卡片啊嘛，可以直接反映咗我哋嘅修養同埋品格。有人話口係連住心嘅，你講嘅説話咧，其實就係反映咗你內心嘅寫照。唔好固步自封咁將自己直白無禮咧講成係坦白，不如好好反思一下自己嘅言行，提高自己説話嘅藝術同埋自己嘅修養。你嘅言語咧就係你內心嘅一面鏡，透過呢面鏡咧，所謂言為心聲，從一個人嘅言行中咧，我哋就可以判斷佢嘅思想啦、情感啦、修養以及格局。我成日聽到有人話，佢講嘢唔用腦啫，但係個人咧心地好好嘅。我咧就唔係好信呢句説話嘅。唔知大家有冇睇過《宮心計》呢？出自劉三好嘅經典金句：做好事、説好話、存好心。
做好事咧就係表達出善意啦、同情心啦、樂於助人啦。呢啲行為咧就反映咗佢內心嘅好積極嘅狀態嘅。說好話就牽涉到我哋點樣去同人言語交流啦。講出嚟嘅說話係友善嘅、鼓舞人心嘅，就係喺度傳播緊正能量同埋善意啦。存好心呢一個咧就係一個根基嚟嘅，所指嘅就係我哋內心嘅想法、意圖同埋態度。當我哋內心充滿善意啦、同理心啦、仁慈心嘅時候咧，自然就會促使我哋去做好事、說好話。一個善良嘅心靈咧，係滋潤住一啲積極嘅行動同埋積極善良嘅言語嘅泉源嚟嘅。呢三者咧係相互聯繫啦，因為佢哋係會相互促進，亦都會相互強化。一個有好心嘅人咧，係促使到好嘅行為同埋好嘅言語嘅。所以你同我講日日用說話去傷害其他人嘅呢個人呢，之後就話自己係口直心快啊，用呢一樣嘢嚟做藉口，完全唔理別人感受，冇同理心嘅人，係心地善良呢，我就真係覺得好難接受啦。我哋每個人呢都好在乎自己嘅個人形象同埋前途嘅，尤其是如果你仲喺職場嘅話。一開口說話咧，你嘅意識、觀念、價值觀、性格特點等等，都展現喺人哋面前。如果一個人嘅心裏面咧，只係得自己，無視其他人嘅感受，一開口咧就係貶低人哋啦，抬高自己咧，呢種人咧係會令人好心寒嘅。一個人係咪會識講嘢咧？往往咧就會預示到佢人生嘅發展軌跡。每一句講出咗嘅說話，就變成咗人哋對我哋嘅評價，從而咧定位我哋喺人生上面咧所佔嘅比重。呢個人可唔可以深交呢？呢個人佢有冇將其他人放喺心上呢？從你嘅言語就一覽無遺啦。努力培養優秀嘅溝通技巧，為咗自己嘅人生道路鋪平啲、暢順啲嘅一條道路。喺呢個世界上面咧，我哋好迫切需要咧，識得尊重啦，同埋善意嚟到同人哋交流嘅人。因為當人與人之間交流咧，充滿體貼啊，同埋理解嘅時候咧，唔單單令到對方開心，自己咧亦都可以得到內心嘅平靜同滿足，整個氣氛咧都可以好平和嘅。有啲人咧總係可以好準確咁表達自己嘅同時咧，又能夠體諒到別人嘅想法。呢啲人咧往往都會喺人群之中好受歡迎嘅。同佢哋相處，你會覺得好舒服，如沐春風。希望大家都記住呢9個字：做好事、說好話、存好心。雖然係有啲老土，但係呢9個字係會令到我哋嘅生活變得好暢順、好平和、好滿足。有咩意見、有咩想法，歡迎大家喺留言區度同我哋分享。好啦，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